好啦，咁我哋講完水痘咯喎，咁就講第二樣啦，就係講生蛇喎。咩叫生蛇啊？係咪真係有條蛇喺你個身度啊？咁咧就我哋睇下先。哦，原來咧生蛇啊，嗰個病毒咧個名咧叫做咩啊？帶狀疱疹啊。咁記唔記得水痘個病毒個名係咩啊？都係叫做帶狀疱疹啊！原來咧兩個病咧，水痘、生蛇都係同一個病毒引起嘅，都係叫做帶狀疱疹。咁因為咧呢個帶狀疱疹咧好特別嘅喎，佢咧你話好翻啦，係咪啊？嗰啲水撲乾咗結焦，咁係咪嗰啲帶狀疱疹就冇咗啦？喺你身體已經消失咗啦。哦，原來唔係喎，佢會點樣㗎？佢會咧潛伏喺你啲邊度啊？潛伏喺你啲神經細胞入邊啊。係啊，佢唔會消失㗎。咁佢幾時會再打翻你轉頭啊？再活躍啊？令你又再病翻啊？就當你抵抗力下降，即係話你個人好弱啊，係啦，係趁你病就攞你命啦，就引發帶狀疱疹，就叫做生蛇，係啦，就係咁嘅意思。咁生蛇有咩傳播途徑咧？吓，咁原來咧，因為生蛇頭先講咗啦，佢係潛伏咗喺我哋啲神經細胞入邊啊嘛，咁所以咧生蛇咧就係唔會直接傳播嘅。不過如果嗰個人佢由細到大都冇出過水痘嘅話，咁以後佢又接觸咗或者間接咧接觸嗰啲生蛇嘅水泡嗰啲液體嘅話咧，咁佢就會出水痘啦。佢就唔係生蛇，但係咧佢就唔會直接咧導致佢生蛇嘅，係啦。咁即係話咧，生蛇咧，如果你以前出過水痘咧，你就唔會再生蛇噶啦，係咪咧？啊，又唔係嘅，因為你抵抗力低咧，你都會容易生蛇噶，係啊，係啦。咁佢有咩病徵咧？生蛇可以睇下。咁咧，你睇下嗰啲圖片，見唔見到？哇，有個人啦，佢咧個身體嗰度有一邊係咪啊？出咗好多啲紅疹啊，係啊。咁咧，一般咧，頭先都講咗啦，譬如你抵抗力好低啊，或者一啲年長啊，50歲以上嗰啲年長人士啦，或者抵抗力低嘅人啊，咁咧就會容易出生蛇啦。咁通常咧係一邊嘅，因為嗰個神經線啊嘅關係啊嚇。咁主要係咧就係影響一半嘅，譬如一半係個胸口啦，或者條腰啦，或者手啊、腳啊、面啊，甚至咧正眼上嗰個眼簾啊，嗰度都有機會生到，即係任何有神經線嘅地方咧，都有機會出呢啲咁樣嘅生蛇嘅症狀嘅地方感染嘅，係啦，下一張。咁初期係會點樣咧？因為佢係影響個神經細胞影響啊嘛，咁你就會覺得好痹啦，或者好痕啊，好似即係俾嘢吉啊，即係痛啊咁樣噶。因為佢係喺個神經細胞嗰度，咁你特別咧係會嗰個症狀咧係會特係多啲，同埋會都唔係咁舒服噶。下一張。咁就睇下啦。咁佢一樣咧，好似水痘咁樣啦，會有紅疹啦、痕嘅啲水泡出現嘅嚇，即係3至5日之後，就好似呢張圖片咁樣啦，係啦，出咗好多嗰啲泡泡啊咁樣嘅。下一張啦。咁咧佢就都係又會結痂嘅，但係咧佢又會有動物咧，但係佢就有機會留下一啲疤痕嘅，即係譬如乾咗之後咧。
嗰啲泡泡咧就會有啲疤痕咁樣落喺度嚇。咁你就會見到啦，佢慢慢啦，嗰啲疹啦，由深色慢慢變，就會淺咗色，咁就好翻嚇。咁咧，頭先我講過啦，生蛇咧有時會喺個面度生，你見到哇，喺呢位人士咧，佢生咗喺邊度啊？喺隻眼嘅周圍喎，係啊，嚇。咁所以如果真係生咗喺呢啲位置咧，就唔好捽眼啦，因為咧你捽眼咧，就可能將啲病毒咧，捽咗落隻眼入邊啊，咁咧就可能會引起隻眼發炎啦、角膜炎啊。咁如果好嚴重嘅話咧，就會引致失明嘅。咁所以如果係生喺呢啲位置咧，就要小心處理啦。係啦，咁如果患咗啲生蛇嘅人咧，佢哋啲譬如好翻啦，嗰啲皮疹好翻之後咧，佢哋咧可能有啲後遺症嘅喎，係乜嘢咧？就因為咧佢會影響啲神經線啊嘛，咁嗰啲痛楚咧就會有一日因人而異啦，有啲人可能咧嗰啲疱疹咧好翻晒啦，但係咧佢仍然會覺得痛啊。因為嗰啲後遺症嘅影響啊，咁有啲人咧會嚴重到咧，幾年之後都有嗰個痛楚咧仍然喺度嘅，係啊，可以下一張啦。啊，咁呢度有一條問題話，生蛇圍繞全身一圈咧就會死喎，咁係咪真嘅咧？係咪真嘅咧？咁我哋睇下下一張。咁其實咧就唔係嘅，因為咧我哋嗰個人體嗰個感覺神經啊，就係我哋由我哋後即係背脊嗰個脊髓開始嘅咧，就會開始分開左右兩邊嘅嚇。咁當係嗰啲帶狀疱疹啊，即係好翻，即係水痘好翻之後，就潛伏咗喺我哋嗰啲神經細胞入邊啊嘛。咁當佢再活躍起嚟嘅時候咧，通常都係一邊嘅啫，一邊嘅身體出現嘅，就好少話兩邊。當然唔可以話絕對冇，但係就好少咯，好少嘅機會，好微，係啦。所以都冇特別嘅醫學證據話出咗圍繞一圈就會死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又講下另一個題目，就係生蛇點樣醫啊？係啦，有咩方法治理佢啊？咁通常咧，醫生咧，你一定會睇醫生啦。生蛇你唔會唔理佢啦。咁睇醫生嘅時候咧，醫生咧就會開一隻抗病毒嘅藥物，一特效藥啊，係啦，就會可以咧將嗰個帶狀疱疹咧將佢控制住嘅，係啦。但係會唔會又係將嗰隻帶狀疱疹殺死咧？咁都係唔得嘅，係啦，只係會咧減輕嗰個病徵，等我哋冇咁痛。係啦，冇嗰啲灼熱嗰啲感覺嘅啫，佢係唔可以殺死嗰個帶狀疱疹嘅，係啊，好犀利啊！呢隻病毒。咁啊係啦，咁另外咧，佢除咗開個特效藥俾即係我哋食啦，咁咧仲會譬如佢有時會痛啊嘛，或者有時都會痕，係啦，但係應該就唔會好痕，咁就會開啲止痛嘅藥啦，或者啲止痕藥啊，俾我哋搽下，等我哋舒服啲啊，咁樣啦。主要就係要開嗰個抗病毒藥俾我哋食嘅。好啦，咁另外除咗睇醫生食藥之外咧，亦都係要多啲飲水啦，休息啦。咁特別要皮膚嗰個要乾淨啦，要沖涼啦，係咪啊？咁同埋嗰啲水泡咧，又要小心去處理啦，唔好整穿佢啦。如果佢真係穿咗咧，要揾啲紗布啊，乾淨嘅紗布啊，冚住佢啦，係啦。咁當然亦都唔好出街啦，係啦，唔好接觸啲小朋友啊，身體虛弱嘅人啊，或者有 BB 嘅媽媽啊嗰啲咁樣啦。
都係同水痘差唔多嘅。係啦，咁我哋點樣預防生蛇啊？我哋睇下，其實同水痘都係差唔多，都係要清潔雙手啦，洗乾淨隻手啦，係咪啊？我哋通常出完街翻屋企都會做第一樣事，除咗鞋之後就洗手噶啦嘛，係咪啊？洗乾淨隻手，係啦，要正確洗手方法喎，好似我頭先講嗰啲喎，係啦，要洗得好乾淨噶喎。咁同埋唔好同避免，如果因為患水痘嗰啲人去接觸佢哋啦，同埋而家最新咧就有啲叫做生蛇嘅疫苗啊，係啦，蛇針啊，我哋所謂係啊，而家都幾多人會打嘅呢個就預防生蛇下一張。咁就呢個生蛇疫苗就叫蛇針啦，因為佢我哋叫做生蛇啊嘛，咁咪俾個名佢就蛇針。咁就係可以減低咧生蛇嘅機會，都唔係話100%話我打咗個就唔會生啦。但係如果你打咗呢個蛇針咧，就算你生蛇嗰個嚴重程度會減低啦，係啦，可能唔會嗰啲後遺症啊、痛症啊會即係咁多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即係有需要，通常都50歲以上嘅人士咧都鼓勵打呢個蛇針嘅，而家係啦，即係長者啦。咁就不過都貴嘅而家，因為呢隻蛇針，因為好似政府係好似冇呢啲，暫時未有啦吓，咁就要向問醫生啦，詢問下即係嗰個情況啦。如果覺得有需要打呢個即係蛇針嘅。